叫金永傑。相信大家咧都好熟古卓文啊，都知道佢個人咧平時要求好高，咁無論對佢自己嘅 body 啊、身材啊、身體管理啊，仲有佢嘅音樂、佢嘅歌、佢嘅演唱會，都係好高要求嘅。咁所以咧，繼上次單曲 Follow Me 之後咧，佢用咗半年時間製作咗第二首歌，叫咩名啊？好似聽唔清楚，係呢首啦，冇錯。咁佢因為佢嘔心瀝血咁樣製造咗第二首單曲 Oh Yeah 出嚟啦。咁啊當然今日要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但係喺佢出嚟之前，我想大家 check 一 check 大家究竟係咪有聽過呢首歌先？有冇聽過基本嘅？有冇睇 MV 咧？睇 MV 都基本嘅。有冇睇過5次以上咧？10次啦，20次啦，好得意喎！你哋20次大聲過5次嘅，唔應該係咁嘅喎，應該要細聲喎。不過唔緊要，即係代表大家都對呢首歌同呢個 MV 已經好熟啦。咁但係究竟喺製作過程裏邊有啲乜嘢有趣嘅地方咧？當然唔係我講啦，當然係靠我哋今日嘅主角古卓文出嚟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哋知道做咩嘅啦？有請我哋今日嘅主角古卓文，平時我叫阿古嘅，但係咧好有啲張文啊、古卓文啊，最後都唔知嗌邊個名好。冇所謂。咁樣嗌阿古啊嘛，咁啊親切啲。係啦，打 friend 啲咁樣啦。係邊個？嗱，咁啊問打個招呼先啦。好，大家好。係啊，逼爆曬全新天地嘅場。係啊，係啊。Hello，thank you，多謝曬。咁啊，恭喜阿古啦，再次又推出新歌啦。係啊，好辛苦。眨眼又攰。係啦，真係我仲喺度諗緊 Follow Me 嘅時候，已經 Oh Yeah。Oh Yeah。咁啊嗱，呢首歌首先淨係個名 Oh Yeah 已經係好有趣啦。咁其實係點樣會有呢個名或者呢件事呢個 idea 發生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先？可以嘅，因為唔知由幾時開始咧，咁就有一個口頭禪叫做好嘢。咁就即係一路我都唔發覺好嘢，我成日講。咁啊，跟住有一日我唔知咩 first call 咧，咁我哋阿劉偉煌先生咧就好醉咁樣打高音嗰時，佢就你知阿劉偉煌都好激動嘅，好啊！我心諗呢件事，我戴住個 earphone 都聽到佢講好嘢，我心諗。佢仲要冇用咪喎。巨輝。咁即係然之後就衍生咗好嘢啦。咁梁子龍就同我講咧就話：咦，你預期咁多fans 同你講好嘢㗎，不如你真係做一首歌嘅歌名叫好嘢啦。咁我諗下個 idea 真係唔錯嘅。咁但係就再升華啲、再有型啲咧，就用英文 Oh Yeah，即係攞翻個音咯，係啦。咁就 Oh Yeah 應該會落到去呢個即係呢個打機嚟比喻嘅心咧。因為係一路創作嘅時候啦，咁我嘅做法係咁我會同梁子龍去傾啦，咁啊俾啲 reference 啦，俾啲參考資料啦，咁就佢整完晒嗰首歌，我聽落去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電動嘅，好打機有關嘅，所以就決定用打機啦。反而係有咗個音樂，呢個音樂之後先發現咧，其實可以用打機嚟比喻嘅。係啦。呢個先後次序就係咁嘅。之前 Follow Me 嘅就係有一個好 party 嘅感覺。係咯，即係聽好明顯係另外一種風格咯，即係拉丁地拉丁風，即係襯翻咁樣個人啦。嗱，我因為頭先都提過梁子龍啦，就係佢呢首歌嘅作曲人啦。咁其實上一首歌 Follow Me 都係佢啦。係啊，點解會再揾佢合作咧？即係因為已經好有默契啦。係，即係澳門朋友啊嘛。係啦，第一就澳門朋友啦，咁啊第二就係之前 Follow Me 都相當之成功啦，咁所以就今次就再一次揾梁子龍去再做過呢一首歌嘅。好正啊！另外一種曲風，同一個作曲人原來可以有第啲化作用。係啊，有才華嘅。我出歌都揾佢寫下先。可以㗎，我係歡迎㗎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就喺你 IG 咧，其實都見到你之前有啲製作花絮 post 過出嚟啦。咁樣特別咧，又見到一個 credit 好得意喎，
喎，吳業坤哥喎。啊，係啊。點解會關你事咧？因為佢即係我哋拍 MV 嘅時候咧，即係去傾嗰個 storyboard 嘅時候咧，咁就個導演就好着力嘅。咁佢就話：不如你咩啦，即係呢個打機嘅咁就即係 cosplay 呢啲打機嘅角色啦，即係街頭霸王啊、GTA 啊嗰啲咁樣。咁我望住我話：我屋企個衣櫃咧，呢啲衫 OK 嘅，係爭件嗰件袍嘅啫。咁跟住公司就話：史蒂夫講嘅。阿史蒂夫話：不如我揾阿坤哥。哇，好啊！你問得我真係好啊。咁就今次阿坤哥真係借咗條袍嘅。係啊，真係。喂，你哋而家係香港隊嚟嘅。香港隊嚟㗎。香港隊嗰件衫我都唔着喎。但係覺得自己幾威嘅。唔要一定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即係講咗少少關於歌㗎啦，又講下你近況啦。啱啱過咗中秋節咁樣點樣過咧？應該大家有睇到。我見到你拆晒蟹咁啦。係啊，佢一食大閘蟹嘅，咁啊同啲 friend 去食咯。咁喺香港你去唔去？澳門。咁咧然之後就第二日就例牌㗎啦，都去做節目。係啊，咁啊懶有型咁樣影個電聽咁樣，以為嗰個月亮嘅中秋節啊。咁然之後就同屋企人講食個月餅都冇啦就。咁但係你啱啱過咗，原來就即刻飛嚟香港就做呢個星光發佈會喎。係啊，聽日飛馬拉㗎。哇！好，你睇阿張呢個時候你哋即係咁忙，都要抽一日嚟香港同大家見一見面。唔係唔好話抽一日嘅，即係嚟到係應該嘅，即係慰勞翻大家啦，多謝大家一路支持。冇錯啦，嗱咁啊傾完少少偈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諗工作人員可以幫阿張攞個咪，我哋咧同大家影下相先啊。咁啊各位傳媒嘅話，你哋舉起你哋嘅相機、手機，阿張呢個時候咧會同大家擺下 pose 影下相。即係估唔到啊，張文咧平時喺巨星嘅風範，原來呢首歌咧睇到佢叛逆嘅一面，好 playful 嘅一面。亦都估唔到，原來佢係可以有咁多 cosplay 都得嘅。下次大家都可以上網留言下，俾啲提議佢下次應該有咩 cosplay。佢都好適合咧，有啲我見到入邊有啲殺手嘅角色，好適合張文去做。可能佢一個骨灰兒嘅樣貌啊，好多角色都好配。係啊，你冇咪我講乜都得嚟㗎，你想反駁都不能夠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俾翻支咪啊！我有翻支咪啦。好啦，好靚仔啦！好啦，咁啊傾完偈，又影完啲相。係。咁啊，今日嘅重點係咩先？新歌發布係咪要聽新歌啊？呢首歌相信咧，大家都知道阿 Jack 係未試過喺公開場合唱過呢首歌啦。今日真係萬變不驚啊！好嘢！講樣專業嘅事啊！冇錯，咁啊呢個時候俾呢一啲掌聲，張文，我哋交流台俾張文唱佢第一次喺現場同埋呢個公開場合唱佢第一首